天主話，如果你離開你嘅屋企或者你嘅家庭或者服務我嘅話咧，我就會俾你100倍嘅兄弟姊妹。咁呢啲係我嘅經驗啦，喺9年裏邊喺香港服務嘅。嚟自緬甸喺大埔聖母無玷之心堂服務咗接近7年嘅翁嘉文修女，喺傳教生活中體驗天主嘅恩典。爸爸媽媽咧係我細嘅時候過咗身，應該係10歲咯，係啊，自小就由同父異母嘅哥哥照顧，自細都係，或者尤其是我病啊嗰啲都係佢照顧晒我嘅，感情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其實我一路讀書都係做修女，都係一路都係佢係咁樣照顧我啦，係啊，好似一個爸爸咁樣照顧我咁。翁修女嘅聖召係繼承咗屋企嘅信仰。我哋鄉下其中第一個天主教嘅，咁我哋個個都覺得我哋要 keep 住呢個信仰。係我哋鄉下冇修女信婦咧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決心。我諗法係咧，好簡單嘅。咁如果我做修女咧，可以因為尤其是同嗰啲其他基督教啊，佢哋都會蝦我哋啊，咁樣覺得係蝦嘅時候咧，如果我做修女咧，我可以教佢哋道理少少，耶穌係邊個，咁信仰個生活方面咧，我可以幫佢哋咁樣嘅諗法，其實咁簡單。直至升讀中學，喺哥哥嘅安排下入住修會宿舍。我鄉下咧冇中學嘅，咁咧我要去城市讀書嘅時候咧，就去政府學校讀書嘅，不過住喺佢哋嘅宿舍啦。嗰陣時咧，每個修會都有宿舍嘅，咁嗰陣時咧，見到嗰啲修女嘅關心啊，係啊，見到佢哋係好溫和啊，咁同埋咧，佢哋都會教我哋，會同我哋講聖方濟嘅故事啊嗰啲咧，咁我就吸引咗聖方濟啦。咁同埋咧，1個月一次，或者尤其是係3個月一次咧，都係佢哋會同我哋一齊朝拜聖體。咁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呢樣嘢咧就係吸引咗我。咁之後一路都係佢哋話，你就可以入我哋修會啦，咁樣佢哋講嘅。就係咁，佢中學畢業之後就加入咗瑪利亞方濟各傳教修會。我哋知道，因為咧，我哋修會咧係一定要俾派遣嘅。咁不過咧，我覺得成日都覺得我自己國家係服務咧會方便啲嘅，係啊。咁甚至我祈禱咧，天主啊，可以嘅話，不如留我喺我自己國家啦，咁樣我真係祈禱啦。不過如果你覺得我需要俾派遣，我都會接受嘅。咁2007年始發初願，2015年宣發永願，之後奉派嚟香港傳教，由初期喺坑口服務聖雲仙小堂，到2019年嚟到聖母無玷之心堂區擔任牧職修女。我最驚就係中文啦，中文我即刻諗中文，哇，點啊咁樣。咁其實我知道香港人係真係好識鼓勵支持咁樣。佢哋時時都會講你廣東話好好啊咁樣。透過同堂區弟兄姊妹嘅交流相伴，慢慢融入香港本地生活。我啲教友咧知道晒咧，佢哋會嗌燒肉，佢哋知道我中意嘅飲茶咧，咁係嗰啲，好多嘢都中意嘅。其實，譬如我哋多數都係嗰啲明愛媽媽會咧，我多數都係我哋會做喺我哋嘅堂區嘅。咁我覺得個個都出自咁樣，好努力咁樣做一齊，咁覺得最後都係我哋覺得好成功，大家都合作嗰個咧就係令我最開心嘅。同埋小朋友咧，有啲嘢佢哋做得咁好，咁譬如我哋都有聖言宣讀比賽嗰啲，咁佢哋做得好好啊，咁都係信友禱文啊，佢哋會做啊，咁係啊，我哋活動嗰啲咧，佢哋參加咁開心咁樣咧，就係我係最開心咯，係啊。咁其實個個聖堂個個堂區都面對緊點樣陪伴啲青年啦，係啊，所以我哋都會做呢啲嘢嘅，多數都係我哋會做呢啲嘢，因為我哋覺得如果佢哋有嘢做咧，佢哋
會留喺聖堂。咁多年嚟，翁修女都係以樸實嘅方式同堂區教友建立情誼。你問佢做過啲乜，佢會直接咁答你。咁我都冇乜特別嘅服務啊，冇乜好犀利啊，我都唔係咁樣嘅，係啊。不過呢個咁簡單嘅呢個生活當中，最緊要係我嘅天主，我同天主嘅嗰個關係係最緊要啦。咁樣先我可以建立到同兄弟姊妹可以建立咁好嘅關係咯。信仰當中。